係咪得咧？係咪 work 咧？咁樣樣。咁首先咧，咁我哋就講翻伊朗先啦。嗱，伊朗嘅情況嚇，咁就原本啦，上個禮拜好多伊朗嘅後生仔抗爭者都好有寄望，因為 Donald Trump 咧佢就打開口牌啊，佢又講到明係嘛，Help is on its way 係嘛，就令到好多伊朗嘅抗爭者滿有期待係嘛，有盼望。咁而家點樣咧？嗱，一個星期之後啦，哈梅內伊真係厚顏無恥，走出嚟高調承認即係有屠殺，咁又如何？咁但係當然啦，所謂嘅屠殺論咧，嗱佢自己就話即係總之就係數字咧就係3990人係嘛？即係如果講係即係呢一個係咪啊？咁但係亦都有啲講法啦，有啲報道啦，即係講5000啦。非正式嘅報導，即係譬如你話呢個就係伊朗國際Iran International 嘅呢一個網站啦，咁就佢引述即係一啲好似 Sunday Times 一啲即係未核實嘅資訊啦，係嘛？即係Sunday Times，Sunday Times 係英國嘅小報係嘛？係咁就話去到16,500人傷亡，再極端估計。估2萬人都有我上個禮拜已經聽到㗎啦，2萬人，唔係即係早兩日前啦，係嘛？早兩日前我都聽到2萬人㗎啦，咁然之後傷嘅就33萬，咁Sunday Times 就講16,500，即係如果以呢個數字計咧，已經多過早幾年咧 BBC 所報道話香港即係即係呢個北京嘅屠城係嘛？即係6·4屠城咧就有1萬係過萬嘅。BBC 嘅解密好似係咁，即係如果係咁樣嘅話，呢個數字係真嘅話，咁其實係已經係多過6·4屠城嘅咯喎。咁但係6·4屠城咧，即係其實即使係北京官方嘅數字都係幾百咋係嘛？咁而且甚至乎就話好多都係嗰啲即係解放軍俾你嗰啲冇性嘅後生仔殺死啦係嘛？又話挑釁啦，然之後又話顏色革命呢類咁嘅説話啦。其實伊朗一樣咁樣嘅玩法，就係有死人。咁但係呢個就呢個你就唔好怪我係咪？因為其實咧佢就話，因為其實佢哋就係勾結外國勢力係嘛？即係或者係俾啲外國勢定為被外國勢力就煽動出嚟啦。煽動係啦，即係同家套路咯。呢啲國家都係咁噶啦。當年就話莫夏克手啊嘛，莫夏之心未死啊嘛，係嘛？而家就話受到以色列同埋呢個美國煽動出嚟嘅示威者咯。咁哈梅內伊嘅講法咧，就佢又講到明喎，即係呢個完全係冇陰謀可言喎。呢個已經係佢話 Donald Trump， 即係其實佢就話喂呢個美國總統呢一個犯罪分子就為而家呢一個即係佢就應該係為呢一個死亡傷亡嘅數字咧就負責任係嘛？係佢搞出嚟嘅成件事係。喂，咁你又唔賴，即係賴曬落去到㗎啦，而家賴落去到㗎啦。但係佢咁樣講，佢呢個完全唔係因為 Donald Trump 你自己講嘅喎 ，Help is on its way 喎，係俾牌佢上啊 ，Donald Trump 真係。係啊，個問題最大鑊嘅就係你講完之後，你冇做到嘢喎。所以真係好弊啊！所以真係冇做到喎。太平洋雜誌有篇文章咁講啊嘛，即係。美國真係要出兵嘅話，風險自然係好高㗎。但係你鼓勵啲人上街，然之後乜都唔做咧，就更加冇道德啦。咁講嘅呢個係最大鑊啊！至少呢2日啦，你睇今日就係一個 Guardian， 一個就係 Time， 其實都有同樣嘅論調。即係你而家你知道嗰個死亡數字就越嚟越清晰之後啦，係嘛？即係先係 Time 先啦。就引述咧，就話而家即係好多即係嗰啲示威者絕望係嘛？佢就話啦即係呢篇報道啦，即係 Time 呢篇報道啦，係嘛？即係去總結呢一單嘅呢單咁嘅伊朗版屠城事件佢就話呢單嘢你咪睇到咯，係嘛？即係而家原本佢係引述嗰啲示威者所講原來佢哋最後尾係完全唔在乎我哋嘅，doesn't care about us 嘅。即係你睇到個情況就真係嗱，你一份就話help is on the way 咁樣講啦嚇。你哋上街繼續上街，你佔領機構，記住嗰啲打壓你哋人嘅名，佢哋付出代價咁講晒呢啲嘢啦，跟住叫你繼續上街，咁啲人真係繼續上街喎，係嘛？最高峰期，伊朗100幾個城市出現呢啲咁嘅
大規模嘅上街事件喎。咁但係到我哋睇到嗰啲片咧就已經係喺呢個停屍間啊、醫院啊、唔知邊度啊，嗰啲屍袋一個搭一個啦已經。咁當時，哇！咁已經嗱，佢做咗你話咗警告佢唔好做嘅嘢啦，佢真係做咗啦。但係你乜都唔做喎，乜都唔做之後，佢仲有新嘅理由喎。佢根據可靠情報咧，就已經冇開槍殺人啦，所以咧佢唔需要出兵啦咁講。嗱，你唔好講背後有咩原因令到佢改變主意都好啦。即係其實美國如果要出兵去伊朗嘅話咧，係風險好高嘅，呢個事實嚟嘅。咁但係咁你嗰陣時你個講法係鼓勵緊啲人有科縮喎，真係。係啊，最大鑊就係科縮啊嘛。係啊。係嘛？嗱，呢一個40歲嘅商人啦，喺德黑蘭做生意嘅商人咧，就話：喂 ，Donald Trump 仲衰過奧巴馬。係啊。你既然你講，喂 ，help is on its way， 係嘛？最後尾你唔做嘢，喂，就搞到我哋一副都係。係啊。係嘛？即係你俾大家個期望，先有期望，有一個期望，去到一個即係大家喺度等待啦。然之後去到你自己話收貨，到你話收貨唔殺人，嗰下就去到絕望到冰點啊嘛。係嘛？即係其實嗱，同樣嘅説話咧，其實同樣嘅伎倆咧，坦白講啊，其實喺香港都差唔多試過。只不過佢講法係咁樣講嘅。佢不斷咁喺度講，每當有人叫阿 Donald Trump 即係為香港做啲嘢嘅時候，佢就話已經做咗啊，係嘛？不過即係其實嗱，就冇今次咁衰，就佢話我勸掂阿習近平，就原本咧陳兵於深圳嗰啲解放軍咧就唔南下屠城，呢個已經咧佢成功爭取到㗎啦，係佢自己成功爭取嘅，係嘛？咁但係今次咧係人哋抗爭途中。係嘛？死埋人其實如果你話成個過程你要講唔係話淨係上個禮拜嘅事，係兩個禮拜嘅。呢兩個禮拜伊朗開始殺人嘅時候，就係話我哋首先要講係木西地 moment 啊，木西地時刻，6·4屠城係由木西地開始先嘅。木西地係零零星星啦，係嘛？零零星星嘅時候，其實喺伊朗。你要聽到零零星星嘅殺人係嘛？有啲咁樣嘅血腥鎮壓。嗰陣時 Donald Trump 已經警告，如果成件事轉為大規模屠城嘅話咧，殺人嘅話咧，你就唔好怪我唔客氣會出兵嘅，係嘛？即係咁樣講咗先嘅。但係最後尾停止唔到咩？係嘛？冇因為你呢句説話阻止到伊朗唔屠城。而伊朗就係聽完你呢句説話屠城俾你睇，去到就係上個禮拜所發生啱啱呢7日裏邊所發生嘅事，冇阻止到屠城。提供咗個理據俾佢去做呢樣嘢。你話你又鼓勵啲人上街啊嘛，咁佢咪大條道理咯。佢而家就話俾你聽，佢哋係受到美國同以色列煽動咁講咯。跟住佢咪唔對佢哋唔客氣咯，係嘛？你係受外國勢力煽動嚟搞震喎，即係話你哋。係啊，咁你哈梅內伊而家咪唔怕公開承認，殺咗幾千人啦咁講。咁你又講佢講殺幾千人，你預咗佢呢個數啊，肯定講晒咗10倍啦，係嘛？係啊，唔係你而家即係所以，我覺得其實做法就相當之有問題㗎。你作為美國總統，你咁講鼓勵啲人上街，令佢哋有科縮，跟住你乜都唔做，你諗下，到殺咗咁多人之後，跟住呢幾日佢完全唔講伊朗咯喎，差唔多。講格陵蘭咯喎，又係啊！你就唔明，喂！如果你要叫轉移視線，都唔係咁樣啊，係嘛？係嘛？伊朗嗰度找唔到數，其實你就覺得交咗貨啦，係嘛？令到伊朗停止咗屠城，其實冇啊！你爭取唔到啊，因為你低溫佢叫停嗰一刻咧，就其實上個2個禮拜開始，你叫停唔到，而然之後你見到佢屠城之後，你先至講一句説話。係嘛 ？Help is on its way， 然之後就停止一切嘅對話，即是話冇晒 back channel， 冇晒溝通，冇晒談判條件。我而家你就等我嚼你啦嘅意思係咁樣噶嘛？咁所以就係話你哋繼續抗爭示威啦，仲要你講到明話你哋繼續抗爭喎。係啊，叫佢哋佔領，交埋佢哋啊，佔領機構啊，叫佢哋。係啊，咁然之後你找唔到數喎。咁其實上呢兩日啦。嘅零零星星咧 ，Sky News 啊，係嘛？即係同埋好多即係一啲西方媒體嘅即時報導咧，都有引述過。其實係以色列叫停嘅，
係以色列就覺得即係冇即係冇足夠嘅條件咧，就係去即係去精準地啦，係嘛？即係去除呢一個哈梅內伊啦，係嘛？而且你見唔到佢政權裏邊內部咧有啲咩分裂。你話有嘅就係其實你話相對於咧，你話多年前啦，係嘛？即係呢一個應該係板島呢一個之前有抗爭嘅時候，你其實嗱有一個跡象啦，係嘛？大巴薩商人佢幾時係開始即係去抗爭係嘛？佢哋開始不滿，今次開始又不滿，因為本身成個不滿咧，就其實係經濟上面引落嚟嘅，係通脹啊、民不聊生啊，先至令到啲後生仔上街啊嘛，係嘛？咁但係主要嗰個政權嘅內部咧，教士集團又好啦，係嘛？伊朗嘅革命衛隊又好啦，喂，其實就見唔到有明顯咧係可以策反嘅跡象，即係你同委內瑞拉好唔同啊，係嘛？委內瑞拉其實喺半年前，舊年8月開始啊，係不斷傳出點樣放棄馬杜羅啊，係嘛？而副總統咧，即係而家做緊代總統嗰個女總統咧，其實都有參與談判添嘅。即係談判好多方案㗎，佢講嘅談判將馬杜羅即係出國嚟到換取，即係你唔好搞佢咁樣啊嘛，係嘛？咁所以其實個商討係做緊㗎啦。而家呢次呢個事一好唔同啊！呢次係你頭先講咗啦，已經係開始有呢個當時其實佢講嘅時已經封咗網添啦，基本上係嘛？已經封咗網啦。你當時仲鼓勵啲人你繼續去喎，你話我哋啲支援嚟緊㗎咯喎，你叫佢哋繼續上街佔領機構喎，我覺得講得咁清楚喎。咁你跟住乜都唔做喎，即係當然我個人覺得美國政府出兵去伊朗嘅話好危險嘅，即係好大件事嘅啊！因為呢個成個中東嘅局勢就會真係第三次世界大戰危險嘅會有。咁但係你如果做唔到，你就唔好講啦。你講咗喺伊朗嗰啲人，佢真係信㗎嘛？有啲人係嘛？咁你跟住乜都唔做，到而家可以棄如敝屣，講都唔講，講第二樣嘢，顧左右而言他。咁我覺得你顯示緊一種點樣嘅國際承擔咧？作為美國總統，即係令人好反感，我覺得係。係啊，咁啊就呢一個即係如果你話睇翻啲報道係真係有嘅，係以色列同埋嗰啲即係阿拉伯世界咧，其實係喺呢2日裏邊啦，其實應該係喺等先啦，我睇翻先15號開始以色列同埋阿拉伯國家咧都叫 Donald Trump 咧就克制啲，咁啊叫停佢。咁即係講真咧，即係嗱，之後叫停佢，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其實 Donald Trump 因為自己係嘛興之所至，佢其實佢話 Help is on his way 係純粹佢 Twitter 治國嘅一種即係拍腦袋政治啊，係嘛？係佢嘅長官意志嚟嘅。我覺得佢呢種叫口舌辯給，我簡單講叫口舌辯給。即是如果佢有諮詢，佢即係佢有摸底，佢向啲盟友摸底嘅話咧，佢就唔會咁下巴輕輕啦，唔應該輕率咯，唔會咁下巴輕輕啦。即係作為一個美國總統咧，你唔應該講嘢咁輕率嘅。不過嗱，我講咁講，特朗普過1年，佢講嘢輕率就大家都聽慣㗎。大家慣咗㗎啦，已經即係佢係咁樣咯，即係佢係啊，佢好老實啊。係嘛？佢好似普通人好親切啊，因為普通人就係咁樣噶嘛，係嘛？中意做就去做，係嘛？哇！即係幾有 power，真係好似食神咁啊！呢啲咪就係有 power 咯。中意做乜就做乜。咁但係美國總統應唔應該係咁樣咧？有好處有唔好處。好處就係對方估你唔到，係嘛？即係如果你中俄安插咗啲內鬼，你白宮裏邊有鬼嘅話咧，根本上冇你符。係嘛？即係總之有乜鬼都好啊！即係所有嘢都係 Donald Trump 1年之間，你收買唔到 Donald Trump 咪乜嘢都冇咯，係嘛？唔好嘅地方就係在於，喂，你唔係真係全知全能噶嘛？你真係神，你真係知道晒所有嘢。你睇佢姿態，講我自己係嘅。係啊，即係你自己好多嘢想當然啊，係嘛？呢2個禮拜你係堅盡咧，
Donald Trump 政治 Trump politics 嘅好處與壞處，好處就在於係嘛，佢係敢人所不敢，先至能人所不能。但係唔好處在於咧，好多嘢都係想當然拍腦袋，係嘛？如果你有諮詢盟友，你有權衡局勢，你要做過晒所有理性嘅計算嘅話咧，唔應該做嘅嘢就唔應該輕率地做。咁但係佢正就係因為所有嘢都係佢一念之間啊嘛。掂嘅時候係嘛，咪真係好掂咯。唔掂嘅時候咪撞晒車撞晒板咯。今次咪死人咯。你諗下喺伊朗過去呢兩個幾星期、3個星期接近，即係歐盟啊喺呢個即係特朗普講咗話要懲戒伊朗之後啦，你見到歐洲國家差都冇一個國家呼應佢嘅，係嘛？即係你一意味住特朗普自己講嘢啦，佢完全冇同呢個佢嘅盟友去即係通聲氣講一講，即係純粹係個人嘅喜好。個人中意隨口噏完就即係到時再算啦咁樣咁嘅態度咯。而家係歐洲唔作反應，都可以理解，因為你叫歐洲落水去同你懲戒伊朗嘅話啦，有咩事嘅話，伊朗幾百萬難民湧出嚟，第一個湧去歐洲噶咯。你歐洲而家要俾啲右翼搞到你一晒氣，如果有咩事又有啲難人潮嘅話咧，咁歐洲點自處啊？到時特朗普會唔會幫歐洲啊？又鬧你又笑你添啦，自己攞嚟吹添啦，係咪啊？咁所以其實歐洲咧個態度咧，你可以估計到嘅。而事實上正常嘅講法咧，你係冇理由諗要同伊朗打地面戰嘅。呢個事實係咁啊嚇。咁但係你當時你如果真係諗到呢樣嘢，有同盟友傾過嘅話，你就唔應該講呢啲説話咯。但係你講咗，跟住冇做咧，呢個另一回事咯，變咗係。從來都係嘅，即係理性計算就唔應該打地面戰嘅，而且你本身即係你 MEGA 都唔容許啦，即係其實佢由呢個委內瑞拉，就算自己後花園啦，即係 MEGA 派都覺得唔應該係打不屬於自己嘅戰爭，後花園係嘛，都不屬於自己委內瑞拉，但係委內瑞拉嚟講咧，你對於美國民意嚟講咧，80%嘅人贊成係貨禁毒同埋難民嘅啫，主要如此。但係當你去到即係如果你係納人啲友，係咪即係要攞翻晒所有，即係去收回成本咁樣去即係殖民委內瑞拉咧？咁啊變翻有70%人唔認同噶啦，係嘛？即係 Donald Trump 就以為係咪想當然就覺得我做生意就自然係咁樣啦。係嘛？即係我既然喺呢個地方為王，我當然喺呢度收翻錢啦，唔會做即係唔會即係派免費午餐啊咁樣啦。即係咁，即係佢，所以佢就會話覺得，喂，係啊，一石二鳥。一方面係嘛，掃除中俄喺呢個委內瑞拉嘅勢力，然之後取而代之，美國取代晒。但係 even 係咁樣咧。係美國嘅油公司、美國嘅油企 ，even 係你話即係以前俾委內瑞拉搶咗咁多資產嘅埃克森美孚咧，都唔贊成啊嘛，係嘛？係啊，佢就覺得，喂，你今日係好似即係大贏家咁樣攞數所有油，攞晒佢即係話統銷統購佢嘅油啊，係嘛？直情做你100% 嘅殖民地。贏晒啦，咁但係suppose 啊，即係嗰啲能源公司啊，佢哋係stakeholder 啦，佢哋應該係即係話坐享其成啦，都唔敢啊，都唔敢去涉獵啊，係嘛？即係埃克森美孚嗰個佢話 uninvestable 啊嘛，係啊，係佢哋自己講嘛，係嘛？即係呢個就係理性計算，唔係話喂正喎，係喎，應該咁樣收翻成本喎，應該咁樣永久地控制喎。喂，大佬，呢個咩時代啊？成個世紀嘅事啦，仲玩翻以前殖民政治嗰套？係嘛？喂，你今日你可以即係強加於委內瑞拉，但係你唔知道呢一個政權，他日你真係你點樣都要選舉嘅係嘛？係你唔係話即係俾呢一個即係呢個 Marco Rubio 做永久嘅總督啊係嘛？唔會咁樣嘅係嘛？即係你今日贏唔等於永遠都贏嘅喎，
即係美國都係民主國家。你用一個美國嘅國務卿走咗去做一個第三個國家，一個獨立國家，一個聯合國承認嘅獨立國家嘅總督啦，呢下嘢都好好笑啦，已經。係啊，即係你話戰略思維係正確嘅，即係你話趕走中俄，用美企取而代之，係嘛？喂，咁但係唔係可以即係文明少少咧？